Hello， 大家好，我係做 Van。有冇諗過喺香港如果要住一晚酒店全海景嘅，究竟要幾多錢呢？今日我就介紹一個好地方俾大家。大家睇片之前，記住要先訂閱我嘅 channel 啊！如果平時一個全海景嘅酒店啦，我相信冇3000蚊都住唔到啦。尤其是而家係復活節假期，但係我今日介紹嘅呢一笪地方1/10價錢都唔使啊！影俾大家睇下，睇下真係全海景㗎，就係我身後嘅1331青年旅社啦。隔籬就係我哋嘅啟德郵輪碼頭啦。我而家身處呢個溫維1331啦，其實就係以前舊啟德機場嘅跑道啦。呢度啟德郵輪，呢度就係1331青年旅社啦。呢一度嘅環境夠晒清靜啊！除咗呢一個青年宿舍之外啦，哇，基本上我都可以話佢叫做四面環海啦。只不過呢一度係俾郵輪碼頭遮住咗。如果唔係成個地方啊，四面環海啊，要幾多錢先買到一個四面環海嘅房間？200幾蚊就得啦。唔係講笑㗎，我喺 trip.com 嗰度查啲資料啦。4月5至4月7號，如果嚟呢一個啟航1331青年旅社嗰度住嘅話每晚嘅價錢只係港幣237蚊嘅咋。房間嘅面積就係180尺嘅，咁佢都有幾種房型嘅，其實就係講緊1張床啦，定係2張床。另外亦都會有簡單嘅書台啦，同埋一個小衣櫃衣架嘅。洗手間嘅話佢都係有獨立洗手間嘅，不過就好簡單啦，連乾濕分離都做唔到噶啦。咁見到佢就係有熱水爐啦，跟住一個坐廁同埋一個洗手盤啦。咁佢就會提供一個浴簾咯，但係應該就係冇得乾濕分離嘅。我啱啱見到佢呢度入邊都有少少地方可以俾住喺度嘅遊客啦買下嘢食嘅，帶大家睇一睇先。飛行棋咁樣，呢個係綠色呢一條。夜晚可能都幾靚㗎，夜晚呢度上面有啲吊燈㗎，而家見到佢都夜晚開咗燈應該會幾靚。呢個有個 vending machine 啦，可以買少少嘢嘅。智能無人商店。跟住呢度都有得夾公仔嘅，夜晚未至於咩節目都冇嘅，夾下公仔睇下海景。呢度有唔同嘅嗰啲 vending machine 買嘢嘅。呢度有得借充電寶。流光士多呢間叫做。睇下先，喺呢一個營地入邊啦，如果買嘢食大概要幾多錢呢？汽水10蚊，薯片15蚊。5蚊都有嘅，水係5蚊嘅，其他飲品大概都係10至到15蚊啦。點解我作為一個香港人今日就會嚟到呢一個地方其實就係因為呢一度有一個平衡車嘅比賽啊，即係啲小朋友比賽平衡車啊，咁就應該會係喺聽日嘅全日啦，都會有唔同年紀嘅小朋友喺度比賽平衡車。咁我屋企人都有參加，咁所以今日就同屋企人陪屋企人就入嚟呢一度啦，就今日就係一個 rehearsal 啊，等你熟習嘅地方練一練車咯。咁我屋企人就係喺台灣過嚟㗎，咁所以今日就帶同小朋友就嚟咗呢一度，咁我亦都跟佢嚟呢度長知識啦。因為初時佢就話喺啟德喎，我就諗啟德邊度可以玩到平衡車呢？跟住佢就話教咗我哋搭架1331嘅車入嚟係免費嘅。咁我頭先就跟住佢哋就搭呢個 shuttle 啦，就入到嚟呢一度啦。咁而家屋企人就喺度小朋友就喺度練緊車。咁我呢啲冇嘢做嘅，就周圍行下，影下呢度嘅環境俾大家睇下先。除咗可以望海之外，你睇下呢度，仲有一架好大嘅飛機喺度啊！呢度真係處處都有驚喜啊！行行下無端端又喺呢度啦，見到一架勁大嘅飛機 display 咗擺咗喺呢一度咯。跟住佢嘅前後全部都係呢個青年旅社嘅地方嚟㗎嚇，另外一邊就喺嗰度。喺飛機喺呢度啦，隔離原來都有啲公眾嘅洗手間，男女都用得。行咗過嚟另一邊，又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啊？地下嗰個
飛行棋啊嗰條路咧係唔同嘅。呢一個區咧就係紅色區。嗱，我頭先咧就係喺嗰邊嘅嗱，飛機嘅尾啦，而家呢邊就係。而家係4月3號嘅下晝4點，嚟到呢一個青年旅社呢度。而家時間尚早咧，感覺都仲 OK 嘅。如果入夜呢度黑蚊蚊，我都覺得應該都係幾恐怖。你見到佢咁靜嘅環境咧，應該都唔會話好多人喺度租住咯。但係都有嘅，因為頭先啦，我哋咧入嚟嘅時間咧都係搭佢免費嘅 shuttle啦，都係有人搭嘅。呢度行出嚟對面啦，就係觀塘啊，望住 Manulife 大廈啦。喺香港嘅市區係咪好難想像啊？復活節假期咧可以有一個咁安靜嘅地方啦，對住個全海景。咁樣影俾大家睇，哇！全部都係一啲好有特色嘅樓啊，係咪大家諗唔到呢一度咧係啟德嘅跑道區啊？有時啦，如果大家真係咧唔嫌簡陋嘅，想放鬆下身心啦，即係放空自己啦，乜都唔諗，但係又唔想可能要去到離島咁遠喎。咁呢一個市區係咪呢一個位置都算係一個世外桃源，可以俾大家做一個選擇呢？但係咧，你話如果呢一度啦，你要食嘢嗰啲嘅話咧，就冇計㗎啦。一係你就喺出邊買咗入嚟先，如果唔係嘅話啦，你就要搭佢嘅免費 shuttle啦，可以去翻啟德嗰邊食完嘢又再翻嚟咯。呢度咧又揾到多一個活動俾大家啦，就係踩單車啊！呢度有共享單車㗎，唔怪之得頭先啦，見到咧都有幾個啦人啦，都喺度踩住單車。呢個青年旅社嘅硬件設施呢係好簡陋嘅，但係佈置上面呢，佢已經呢係花盡心思，專登呢擺多啲香港嘅元素㗎。你睇下呢度呢，有一啲牆啦，可以俾人打卡啦，佢啲地下呢又做咗飛行棋啦。等我又再次講返個主題先，我今日嚟呢度呢，就唔係介紹呢個青年旅社㗎，其實呢，我係陪屋企人啦嚟呢度玩平衡車比賽，今日就係佢哋 rehearsal 嘅時間，咁都影少少片段俾大家睇下啦。平衡車呢個活動啦喺香港呢，可能呢就唔算係好普及啊，咁啊都影少少片段俾大家睇下，啲小朋友個個都玩得好投入，好認真㗎。睇下啲凳幾有特色。好似我哋以前咧嗰啲順豐同埋郵戳咁，一路順豐。郵輪碼頭一盡頭，飛行服務隊直升機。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記住要訂閱、like、share，仲可以留言俾我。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